度見到人家賣水喺個街邊咧。個牌子路hướng ra đường Cộng Hòa喺度係賣海鮮啊！喺度哇有個嘢款，大家好，小弟又好歡迎各位嚟到小弟頻道街。咁今日咧係禮拜六係2024年係3月30號。咁時間又過快脆嘅就嚟準備過4月啦。今日咧，我又喺呢個地方又幫大家各位分享近住個飛機場呢個地方有乜嘢特別啲街巷點樣又幫大家各位分享下。好似有邊位從喺外國翻越南我哋見到啲地方又曾經見過，我哋又好熟悉啲嘅咁佢喺度開始去佢喺度特別咧係有3個街嘅。3個街喺度企緊呢個地方係叫粵文係叫做đường Phan Đình Ngót嘅Phan Đình Ngót個同話又唔係幾識譯啦。喺對面嗰邊係新平郡第4房，嗰街名係叫做粵文叫Trần Quốc Hoàng，我哋唐話叫做陳國皇街嘅我哋走上少少去花向飛機場係叫做長餐街。企度我又向喺度係有個公園啲公園係叫做黃文壽公園嘅黃文壽公園喺度有分開2個街嘅。我哋走向翻去喺對面就翻去嘅翻去第11郡第5郡第6郡新富郡、平新郡我哋又向喺右手嗰邊又向去嘅。家陣我又仲喺度向翻去嘅呢個新山一飛場。我又走到呢一度呢個街係屬個街名係叫做長餐街嘅長餐街喺度係都好多啲細街嘅。企度拍清楚俾大家睇長餐街粵文叫đường Trường Chinh啦。企喺度我哋走差唔多200碼添又到呢個新山一飛場啦講到啲地方係好熱鬧啲車走又好多車㗎我哋都鐘數係9點早上17分鐘家陣。今日俾大家睇今日我見到天有靚㗎好少黑雲係有一啲曬啲。我哋走到飛機場喺度我哋記得要早車小心因為嗰度有好多啲交通警察㗎我哋好似冇戴安全帽走壓路再3個人再3人嘅意思，我哋走電車電車我哋只係走載到2個人，一個人走一個人坐喺後邊。好似我哋載2個人喺後邊警察見到捉我哋又罰好犀利嘅跟住我又走入呢個巷，啲巷粵文叫做đường Trà Khúc Trà Khúc唔知點樣譯添譯翻叫做茶曲真係好難譯嘅我幫大家分享係講粵文啦。街係叫做đường Trà Khúc
咁我小弟有好多謝各位大家多嘅嚇，見到大家都好用心俾我好多個評論我又學習到好多樣嘢嘅，咁我又好感謝，咪好多謝大家。咁好似我有冇回覆點樣咁大家多多包涵啦。有時自己急急忙忙因為好多工作做又幫大家分享視頻同埋做自己嘅工作，咁有時回覆唔到大家大家俾我對唔住先啦嚇，真係唔好意思啊。咁喺度個街巷我哋又可以走通出去，我個粵文個街名係叫做đường Phổ Quang叫phù江街嘅嚇。走到度係有個巴士站今日我又冇去到呢個湖江街喺度，咁我又經過嗰度拍俾大家咁樣睇啦。咁跟我又走翻入去呢條街，去翻去呢個新山一飛翔咁經過嗰度見到有好多啲公寓同埋啲屋喺度係屬於新平郡嘅嚇。新平郡嗰度係去翻呢個舊一郡同埋富源郡咁啲地方係好多民房第一近住新山一飛翔，咁都有好多外國人嚟胡志明市做事開店鋪或者做生意，咁喺度人家都有開個民房咁有經過啲街巷度呢係街嚟㗎，唔係巷但係望好似巷一樣但係見到好多店鋪人家做生意又賣嘢食咁啲地產喺度啲屋又好貴㗎嚇，幾十億嘅買唔到啦要幾百億嘅最少要幾百億同埋幾千億咁我又走翻出嚟呢度上山街嗰度，我又好似見到啲西方遊客嚇喺度有嗰啲店鋪賣咖啡見到店鋪賣咖啡望幾靚世界咖啡咁有啲邊喺右手呢個長山街喺度啲區係好多啲腋毛同埋啲客棧咁咪我哋走去嗰邊長山街走手邊陣間我又去嗰邊幫大家各位分享㗎嚇嗰邊係有一區係叫做韓國區咁到呢度係屬於第二房嘅嚇呢邊咁度街係叫做粵文叫做松đa因為啲地方好多街名又譯唔出咁幫大家講粵文喺度見到有好多客棧有好多遊客人家從喺飛機場咁落機咁嚟到度租個地方暫時喺度住一段嘅時間咁呢個地方都有好多人暫住留一個時間嘅嚇，喺度而家做生意走到度係頭先呢個公寓原來嗰度個巷通啲有個街通㗎，間我又轉翻喺度，招牌嗰度我覺得好靚㗎嚇，招牌嗰度個闊度望好闊見到對面有好多腋毛㗎嚇，嗰度有賣水，招牌度真係好闊有一間地產度真係好靚喺度經過有一間古屋添呢間屋有幾十年走上少少度有一間客棧間客棧叫做 Hega
望好靚嘅嚇。啲客棧度係好乾淨嘅，我哋好似有喺新山一飛場啊落機嗰時候啊，好似未有地方留住啊，咁我又可以嚟到度試揾下啲客棧近住嗰度住，但喺度住貴啲啊我哋去遠啲價錢平啲，但係我哋住喺度近咯，新山一飛場啦係方便啲。嗰度街名好得意頭先有嗰個街係叫做Sông Đa喺度Sông Đáy啲街名嗰度得意咁經過嗰度拍下俾大家睇啦我又唔係拍好清楚俾大家睇，因為呢度有好多啲街巷㗎，慢慢拍真係要好長嘅時間。經過嗰度就見到啲婆婆行街賣彩票因為先我又企喺嗰個地方開始又見到啲阿婆賣彩票，又幫襯啲阿婆買啦。咁家陣經過嗰度見到啲阿婆，喺度家陣我又見到好多人賣彩票住多年紀大因為呢個2年咧2023年到家陣2024年咧，好多人叫做失業失業係影響好犀利嘅到喺度係有間叫做Đồng Nai喺第10郡咧都有間叫做Đồng Nai街咁走到度都見到有Đồng Nai街添Đồng Nai街係Thùng Nồi街嘅Thùng Nồi街有名個Thùng Nồi產Thùng Nồi產都好大㗎。咁喺Hồ Chí Minh市有好多街名叫做Đồng Nai真係好特別跟我又走翻出嚟呢度新山一呢個向翻去飛機場咁喺度見到個街上好多人賣嘢食㗎咁早上加賣早餐嘛賣咖啡賣嘢食咁我經過拍俾大家睇呢度加賣乜嘢嗰度經過有賣奶茶賣咖啡價錢又好平㗎黑咖啡一杯係17000，啡奶係19000，同埋白小係19000，大杯係44000。咁經過嗰度人員見到我望睇下，又問我飲乜嘢㗎？經過嗰度有好多大在高樓近住飛機場。大在高樓嗰度係而家我哋做民房㗎啲地方租都唔平啲地方係有好多外國人都係好關心啲地方，因為近住飛機場人家做民房近住飛機場咁方便走嚟走去咁好方便。喺度我見到有寫通告俾租民房。每個一層啲係我哋租係計層闊細係業全部都有晒嗰度有銀行Agribank銀行叫做農業銀行日文叫ngân hàng nông nghiệp喺度見到人家賣水喺個街邊喺度人家做民房加喺度飲咖啡喺越南我哋中意飲咖啡一早晨食完早餐飲一杯咖啡俾有精神，俾一日有精神做嘢嗰度有賣麵包嗰度係賣
滑魚麵包同埋荷包蛋、燒肉。個名叫做賈家勝敗睇見就好特別一條好平㗎只係15,000一條㗎。經過嗰度見到啲姨賣包一份係20,000蚊㗎同埋蝦餃、豆蒸豆蒸喺越南咪叫做sữa đậu nành我哋唐話叫做豆蒸。見到一杯兩杯擺喺自己個桶上邊家陣有好多人失業㗎失業真係影響好犀利嗰啲後生人而家失業咁冇工做，咁出嚟賣嘢，咁老人家家陣都要去賣嘢因為兒女仔女哋失業嘛，冇工做咁佢哋都要去賣彩票。喺街上街邊賣下嘢揾下錢，仲有兒女仔女有時佢哋讀書都讀唔到有時都讀都唔夠可以講，因為父母失業揾唔到錢點樣供俾學費啲學費俾細路哥讀書同埋家陣食用費貴，每個月電費、水費、網路費、走車電油費。真係好頭痛㗎邊個失業真係好困難個環境咁家陣見到喺街上哇幾人賣嘢喺街邊喺度加賣咩賣賓味chả cá㗎ốp la㗎一份都15,000蚊頭先經過嗰度成條街有幾十個地方加賣嘢㗎賣街邊唔使租嘛。咁見到賣麵包ốp la賣啲滑魚麵包荷包蛋麵包一份15,000蚊見到幾檔咁多人賣多人賣少見到剩幾多麵包嗰度又見到有一間屋但係空未有人租喺出邊度人家愛嚟賣水嗰度有啲朋友女仔坐喺度食早餐、飲水、食麵包見到麵包仲剩幾多條走到嗰度有街叫做九龍街嘅粵文叫古龍頭先譯點樣叫做古龍九龍街嘅咁又走入呢個九龍街嗰度街又好闊呢個街好似係可以走通咁啲街路喺度見到兩邊都好多驛毛㗎有咖啡客棧嗰度有幾間客棧㗎客棧度望幾靚喺度拍下俾大家睇因為企中間馬路街企耐唔得㗎企耐人家鬧望左手對面嗰度係一樣㗎啲客棧望嗰度好幾靚幾乾淨咁啲客棧嗰度我哋可以嚟到度租長時間都得㗎但係價錢每個地方唔同㗎好啲我哋落飛場嘅時候可以行路嚟到度睇睇下咁入去客棧問人家係租喺度想住一個時間留住長幾多日又可以問人家可以比價經過度見到有好多啲店鋪賣嘢食㗎喺度賣河粉啲鐘數人家好似入晒去啲公司民房做嘢因為9點幾嘛咁喺度加埋賣嘢食都係見到小客到中午12點人家有休息嘅去食飯先見到多客喺度賣麵包
走到度有個街叫做南上南上街。跟我又走翻出去上山街對面度見到有西方人嘅見到啲叔坐喺度玩。家陣喺越南嗰度有好多遊客西方人都係越南生活嘅咁佢哋都好叻㗎，可以喺越南行嚟行去生活去玩唔使有嗰啲叫做跟團跟團又唔同經過嗰度見到店鋪賣嘢食，賣飯，有賣華人嘢食添賣水餃麵雲吞粉麵喺度而家賣華人嘢食，唔知佢哋識廣東話冇？到度我哋見到個牌嘅個牌度寫通告係我哋冇得轉左手左手走日路警察見到又罰我哋又向右手度走。新山呢個長山街喺嗰度係一個交闊嘅咁街度係又見到有3個路俾車走有2個白色嘅白色線嘅咁到度係有近住呢個天橋呢個天橋喺度係以前冇㗎因為嗰度啲交通啲車太多啦，咁樣呢個天橋喺度入去呢個新山街飛翔咁整咗出嚟。咁啲車喺度想入去新山一飛翔咁又上咁跟住呢個橋走上去喺度走直又去翻去呢個國際飛機，仲有我哋走上少少中間天橋咁轉左手邊係去翻呢個飛機嘅內地嗰度有寫一排通告指我哋個路去向翻去右手係去翻呢個家庭嘅公園咁講到呢個地方係以前係家庭產嘅咁解放後咁啲地方先統一翻係叫做知名市咁到喺度大家有大家有去飛機場又喺度可以轉喺出邊呢度見到有好多啲街邊人家賣嘢到度有寫個通告指路俾我哋走咁喺度我哋走直轉右手走直差唔多有
1.4公里啊係到呢個文同街，譯文叫做范文đồng啊，係咪走5.6公里到出呢個國道13號街。國道13號街我哋可以去翻守德郡去翻平陽啊。好直嘅我哋冇得走壓路咁啲街巷喺度呢個紅霞街都係有好多客棧㗎咁喺出邊嗰度都有好多店鋪賣嘢食㗎可以講係食館咧嗰度有客棧。啲紅霞街都有好多客棧嘅咁我又快啲走向翻去呢個長山街，嗰度好多車見到呢個天橋經過天橋喺度哇有個嘢嘅款型咧係越南嘅頂帽經過度都見到有人家賣嘢食喺街邊喺右手邊都有店鋪賣咖啡我喺度見到有人家賣糯米飯嘅賣菜卜、菜葉、菜脯嘅。咁喺胡志明市見到拔騰街都有好多地方都叫做拔騰街嘅喺個新平郡嗰邊都有個街名叫做拔騰街咁我走到度係新山一飛翔啦嗰度有天橋，天橋車喺度又向翻入去呢個國際個飛翔係去出外國。咁講到呢個新山一個歷史咁我又睇翻歷史呢個新一飛翔係歷史就嚟有100年啦咁以前呢個地方係法國成立係1930年嘅目的係我啲法國人我嚟做飛機場俾法國人嚟到喺越南咁到1956年嗰時候咁到美國㗎咁佢又修裝翻整翻呢個飛機場闊啲大啲同埋整翻呢個飛機路闊大咁都係目的都係個軍事個空軍嘅咁到解放後係1975年咁呢個地方飛機場係先愛嚟用國際飛機同埋內部飛機內部喺河內中部可以好易入到胡志明市，又好易從胡志明市又飛翻去出咗啲外產喺越南。咁家陣呢喺就呢個新山一飛翔又太多人多客啦咁樣又喺南部胡志明市都係家陣有計劃係開新一個地方飛機場添，又好大嘅佢喺喺另外個省唔係胡志明市，係呢個同內叫đồng nai同內個省係叫嗰個地方係叫做long thành嘅叫龍星個地方。咁個飛機場又好大㗎，家陣係個工程係起緊個飛機場幾時我有機會到嗰個地方又幫大家各位分享。咁到喺度都係有公司個地方㗎係業務
嗰啲貨係新一啲飛機人家有交貨運貨係運飛機啊嘛，咁喺度嘅嚇，我就經過拍俾大家睇。我喺度見到有好多大車嚇，啲貨車咁人家又喺度停等上落貨。咁我哋運貨試運飛機係好貴嘅嚇，仲有我哋好似用船好似喺中國運貨返越南運好大貨嘛，咁都係用船運嗰度係有一間大就高樓嘅嚇，喺度係啲墳墓係叫做民房呢個係叫做海澳布林。咁喺在呢個近住飛機場度有好多人家坐度叫做走出岸等啲客咁落飛機嘅時候咁有訂車咁喺度人家又接客，我喺度捉走一路走到度係有街係叫做後江街嘅嚇，咁後江街啲區喺度係韓國區都有好多韓國人喺度住。有好多啲遊客咁人家又暫時留住一段時間呢個地方咁嚟到呢度係全部韓國區見到有好多韓國嘢食。講到韓國區喺第7郡同埋呢個地方係新平郡第4房。以前我又嚟到地方見到有啲街係叫做後江街嗰時候我又喺第6郡有個後江街，嚟到度有後江街添咁講到後江街飛機場我哋又知道啲地方啦因為以前我又好中意走一啲街冇塞車因為喺個長山街係去返呢個黃文壽公園嗰個地方係塞車好犀利嘅咁我又好中意揾一啲街巷咁走入去唔使塞車好似大家又喺飛機場翻齊見到長山街塞車又可以走呢條街嘅，呢街先通去共和街嘅。咁我又過對面入啲巷喺啲巷度都係好多韓國人住。我度見到有好多貨倉啲巷喺度係先通出去長山街。
嗰度係有啲民房公司。啊，呢邊見到有成一排俾出租啊，出租瞬間。啊，喺度有一間啦。啊，喺度係篤波嘅嚇，啊又見到韓國字啊。哇，篤喺度都靚㗎，啊！喺度加埋早餐，家陣又收檔啦。就見到兩個韓國人。啊，韓國人又嚟咗店鋪食嘢。啊，對面度見到一區喺度好多店鋪人有寫韓國字日本字。啲韓國字度我又唔識讀啊。咁我又走入呢條巷，呢條巷係25號係後江街嘅，後江街粵文叫好英走到度係掘頭巷見到啲個拉成個車賣嘢賣瓜菜賣嘢。喺度掘頭巷啦掘頭巷喺度喺一啲民房同埋啲見到一間有韓國字喺度唔知賣乜嘢見到個相好似係隻魚一樣，唔知係咪賣海鮮呢啲地方啲巷真係好靚巷好闊，住又安靜添，同埋人民喺度住有知識嘅見到好乾淨。我又過馬路
喺度係賣海鮮啊！喺海鮮度有韓國字啊，同埋越南字啊。咁啊，學國區喺度啊，係好細嘅嚇，見到有少少啊冇晒啦。好似韓國區喺第7郡嗰邊咧，斯當啊，呢邊係好少啊。我喺度見到幾多車啊！走入到啲巷啊，見到啊，人家賣飯賣水。走到見到唔知係咪喺度有間細廟啊嚇，間廟叫做孤雲廟啊。一間細廟啊，隔離係一間屋啊，係咩嘢業務啊？喺度鬆骨啊嚇，幫我哋整我哋舒服啊！咁係見到有韓國字添，喺度有韓國字啊！頭先見到有個地方有叫孤雲廟啊！一間廟細細啊嘛，有時唔留意，真係唔知道係間廟嚟㗎。走深入到度見到啲巷真係好安靜，好靚㗎。見到地下好少垃圾㗎嚇。喺度有啲花又跌落嚟又唔講啦，但係講到垃圾真係好乾淨㗎嚇。啲地方可以講係有知識人家住知識人住又唔同啊！人家識諗啊嘛，啲垃圾嘢又冇亂咁掉咁成條巷嗰度又好乾淨。走入條巷唔知走通冇啊！喺度街nguyễn Văn Vĩnh啊！呢個地方真係住好安靜㗎嚇。巷真係闊啊，但係見家賣嘢真係好少，唔似喺第11郡第6郡啲巷闊全部啲巷人家賣嘢喺度見到少人家賣嘢嚇，一大份衫晒滿。真係一個地方好好俾我哋住，但係呢個地方啲地產好貴買唔起啦。嗰條街叫做nguyễn Cảnh Dị唔知點樣譯添有好多名真係好難譯出嚟。嗰度係街個興隆街同埋nguyễn Cảnh Dị走到嗰度係興隆街嗰我向左手興隆街係從喺後江街頭先後江街喺個韓國區咁走直又出到度係興隆街。走到興隆街度，我哋又會出返去呢個共和街又去個牌子路hướng ra đường Cộng Hòa係意思係走直出去共和街。喺左手邊呢邊見到人家又起緊乜嘢工程起緊乜嘢睇下先。嗰度起緊乜嘢小弟又唔係幾清楚啦見到人家整緊。
咁喺度夜晚咧都好熱鬧㗎，好多啲喺餐館啊，人家賣嘢食啊。經過嗰度見到間間都開店鋪做生意同埋幫大家分享啲地方咧，新平郡近嘅自己個飛機場啦，係好多有錢人嘅嚇，見到間間都走汽車屋闊同埋喺度間第一開公司，第二人家俾出租銀行因為近飛機場嘛，俾出租銀行咁每個月都有收入咁我哋見到呢個地方咧，又好多有錢人見到咁多汽車係咁樣咁我又發視頻好長啦走出喺度係共和街啦，咁暫時喺度聽。咁小弟祝大家各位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工作順利一天快樂咁我有講粵語邊點唔係幾好咁大家多多指點我又好感謝大家各位好多，同埋多謝各位個支持同埋個加油，咁家陣就見翻大家新個發視頻就見大家，拜拜。